內地節目《中國好聲音》第3季將於今年暑假登場，日前就喺北京舉行發佈會。連續擔任咗2季好聲音導師嘅台灣歌手庾澄慶就因為檔期撞咗巡唱而退出，所以今季係會有新導師嘅加盟㗎。不過好聲音嘅宣傳部高層就話合作仲傾緊，但就唔打算邀請外國明星擔任導師。另外，節目導演就爆料指，而家喺內地爆紅嘅歌手鄧紫棋亦都曾經寄過 demo， 希望可以參加第1季嘅中國好聲音，可惜未被選中。而另一位高層就話，2年前嘅 Jam 唱功就唔似而家咁好，而第1季已經有比佢唱得好嘅同類型歌手㗎啦。不過都唔緊要啦，阿 Jam 你喺我是歌手2入邊有唔錯嘅成績，而且內地觀眾咁中意你，已經好犀利㗎啦。最重要嘅係可以喺比賽裏面識到新朋友，就好似馬來西亞歌手善拉咁樣啊。呢一日阿 Jam 就喺微博上載咗佢同善拉喺西安約會嘅片段，2個女仔一碰頭就即刻講咗一大堆外語，雖然唔知道佢哋講乜，但係都 feel 到佢哋好開心。而阿 Jam 仲留言話喺西安約會善拉，女生加女生，癲咗，哈哈哈，晚安。所以話呢，能夠同好朋友一齊聚會，真係一件賞心樂事嚟㗎。